大家好啊！嚟到10月6號啊，中秋節啊，咁首先祝大家中秋節快樂。今日繼續有嘉 Sir 同大家分析個股市同樓市啦。講一講而家恒生指數咧，就午市啊就穿咗27,000，而家就26,976點。全日就跌164點。嘉 Sir 對恒指走勢點樣睇啊？如果我講成個10月嘅話咧，我係睇好嘅。睇好嘅原因就係月尾咧，我哋會多一次減息。減息係會再衝多一次啦。加上一樣嘢就係中國同美國嘅關係就越嚟越好啦。咁所以復甦股市嘅復甦咧，依然係會繼續向前。但係個問題就係，如果而家呢一刻買貨得唔得咧？我會認為我可以等一等嘅。咁我哋今個月咧，暫時嘅波幅位咧就係睇到26,400到28,000零啦。咁你如果你當係咁啦，如果我哋係見到26,400嘅話咧，我就會大膽啲去買少少貨啦。咁到時會揀啲咩貨咧？咁就可能係揀翻騰訊同阿里巴巴。始終咧，嗰啲科技股咧，始終都係龍頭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咧，你睇住個圖咧，上升趨勢係行緊一條上升通道啊。所以個關鍵就係上升通道咧係唔需要太過擔心嘅，個市係未跌完嘅，可能會一針再抽咗抽到上3萬點以上都係有呢個可能。不過你問我而家呢一刻買唔買咧，我自己都係唔買㗎，等到26,400呢位我先會再考慮。明白。見到即係頭先嘉 Sir 有講到，就係即係如果假設再買就係阿里巴巴同埋騰訊，咁係咪即係都係睇住個恒指去做部署咧？係啊，睇恒指做部署㗎啦。咁如果阿里巴巴咧就如果衝到上嚟180蚊呢啲位咧，有貨就繼續坐，冇貨嘅都唔好加貨。原因就係應該阿里巴巴會浪咗喺160蚊至180蚊呢啲位置咧喺度橫行㗎啦。170至又甚至係170至190，20蚊嘅波幅位啦，呢度係咁。咁如果係阿里巴巴要跌嘅話，平倉位咧就係當個股價穿咗條十天線，然後 over 3日以上咧，嗰刻就可以考慮平倉啦。咁第二咧，騰訊嘅話咧，其實就會試翻歷史高位啦。而家今日675蚊啦，675蚊。我哋暫時咧都係未睇到一個入貨嘅位置嘅。咁原因係點解咧？你會見到咧呢兩隻股票咧都係行緊一個好靚嘅上升通道，但係我點解唔揀佢咧？因為始終如果係上升嘅話咧，佢都係打緊反彈。如果係嘅話，買呢啲股票，我不如買翻美股嗰個基本因素強少少咧，咁我就會覺得好過買呢兩隻股票。如果硬係要買港股嘅話，呢兩隻股票暫時係最好。咁如果你係接受埋美股嘅，美股係多選擇過去嘅。明白。嗱，除咗就係即係9988啦，同埋隻騰訊之外咧，見到就係雖然係港股呢排立少少，但係一啲傳統股反而就撐翻上嚟，就冇散到喎。好似嘉 Sir 即係重倉嗰隻嘅1299啊，同埋嗰啲匯豐咁樣，咁係咪一個即係對指數嚟講係咪一個好消息咧？當然好消息啦，指數唔會咁快散嘅，唔使咁擔心啦。嚟緊個市係會繼續好嘅，咁所以我哋揸住呢個恒生指數嘅成分股咧，夠膽坐，佢又派到息俾你嘅，咁唔等錢使就擺住啲錢喺度，係唔會太大問題。友邦保險係有機會升到90蚊嘅。而家就係等突破咯，因為過往呢3個月恒生指數都升咗幾千點，反而友邦同埋匯豐銀行咧都唔係升好多。會唔會再係下一段嘅升浪咧？因為嗱，前嗰段咧21,000到24,000嗰段咧就係全靠呢啲叫金融股啊嘛，抽上嚟啊嘛。咁24,000到27,000呢一段就靠科技股抽上嚟啊嘛。咁所以咧嚟緊可能會唔會27,000上到32,000呢啲位就係兩面一齊發力咧？咁呢個亦都係要跌入考慮嘅期間，所以有港股嘅唔需要太早持貨，反而唔使太早甩貨，反而就係會唔會落翻26,000去吸翻貨咧，都係一個好嘅策略，唔使咁急住走啊！即係我過往呢幾年咧，俾啲股票嚇親啊，係嘛？咁而家暫時唔需要再帶住過往嘅思想入到今日嘅股票市場。
明白。咁啊，美股方面就除咗港股立啊，美股都少少立，見到納指其實連續2日都企個高位度唔上唔落咁樣，咁係咪都需要擔心？定係其實今個月都唔需要太擔心？始終就係10月份好似過往表現都唔錯。我諗今年年尾之前都唔需要太擔心美股啊，因為咧美股上面咧係如果爆咧就係因為泡沫。咁但係如果而家講緊咧實體經濟 AI 上面咧係可以幫大嘅企業咧賺多咗錢同埋減少咗人工咧，係會直接令到個股票咧係繼續向上升嘅。咩叫泡沫咧？就係太多錢炒高佢，而實質佢係賺唔到咁多錢啊嘛。咁美股咧，你亦都唔使太擔心。12月會減一次息，10月尾會減一次息。咁我哋而家等10月尾減一次息，12月之後正常應該係可以坐到年尾。咁應該今年個市都係收得好靚嘅。好。咁啊，股市方面就大致係咁樣啦。咁啊，如果實際想知嘉 Sir 有啲咩持倉嚟緊做啲咩部署嘅話咧，咁可以即係 subscribe 翻個 Patreon 啦。咁記得 subscribe 完之後咧，就記得揾即係嗰位客服，咁就會 at 你入 group 咧，咁可以睇到實時嗰個倉位嘅變化。咁啊，講完股市啊，講個樓市啊，樓市都係近排個新盤就唔係話太多，好似係咪做緊一輪嘅部署咧？嘉 Sir 有乜睇法啊？我反而覺得咧呢一輪咧，其實暫時個購買力咧被消化咗啊，因為而家咧我哋香港人咧都唔係好敢買樓，反而敢買樓嗰啲咧係大陸國內嚟嘅同胞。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市面上咧充斥咗好多嘅新盤嘅。咁大碼又有啦，細碼又有啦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去買咗樓嘅，你唔使太擔心，因為跌嘅空間唔會太多。但係咧，你問我會唔會升咧？我亦都唔會升，就唔好諗住會升啦，因為始終個供應量好多。咁所以個位置係點樣咧？如果而家喺一個收入能力許可上面咧，負擔得到咧，亦都唔算太貴。即係因為已經唔係算嗱，老實講，而家呢個市樓咧唔算貴唔算平，負擔得到要自住長遠諗住喺香港生活嘅話，即係退休諗住生活唔好諗過移民嘅話，而家呢一刻買樓咧。用一個高嘅首期，其實你係唔需要太擔心嘅。譬如我可能買層800萬嘅樓，我可以攞到400萬首期，咁應該咧就可以安全去面對呢個樓市嘅。咁如果你話你炒樓嘅呢啲嘢就唔好啦，咁最主要就係即係你靠炒樓賺錢，就不如炒翻股啦。原因就係個流通量好而家咁即係個供應好大啊！你要短炒嘅話咧，佢基本上你基本上有一個原則就係要市場上缺貨，你個樓價先有得升啊！但係市場上就係太多貨，反而唯一一個利好嘅政策就係400萬樓下100蚊印花稅嗰面咧，就係個需求係大過一啲大碼嘅單位，所以個關鍵就係。如果買咗貨嘅唔需要太擔心，未買貨嘅我哋可以睇多陣，等多啲新盤跌出嚟嘅時候揀啲優質盤咯。例如咧天璽天2期啦，係嘛？佢而家都開始賣緊，所以係做緊一啲招標嘅動作，係咪？冇錯，咁啊天璽天就2期啦，咁啊應該咧就會係聽日開始就招標，咁就星期日嘅時候咧就做咗2張嘅銷售安排啊，咁啊。佢就24個單位啦，咁啊面積咧其實都係啲大盤為主嚟嘅，咁啊874到2230尺，係啦，咁都係招標，咁呢個應該都係一啲比較大啲嘅盤啦。係啦，咁又唔係我哋平民買啦，OK？咁如果你話老實講係買到2000幾尺嗰啲，都真係要8000萬甚至過億㗎啦。咁而家個狀態就係新鴻基就開個招標出嚟試下，究竟啲人點樣追個盤，然後再去下面買翻Elite Zone嗰啲單位。因為而家咧地產商轉咗個發展賣樓模式啊，就係首先就係要招標，然後做一個高成交，高完成交之後咧，咁佢賣翻下面啲單位咧，你就會覺得平，就一 Q 清晒。咁老實講，天璽天就係咁多個樓盤嚟講就係最 hot 㗎啦。咁其他就問啲啦，因為譬如跑道區嗰邊就問少少啦。咁甚至可能最近出嗰啲咩土瓜灣啊、九龍城啊等等嗰啲都係仲有一堆貨尾單位，所以就
要睇下個購買力夠唔夠先。如果個購買力唔夠咧，發展商可能又要劈價掟翻落嚟。原因就係 HIBOR 又抽翻高啊嘛，HIBOR 抽翻高係有資金壓力。咁但係暫時就你問我會唔會跌幾多就遠就唔會遠，好遠啦，10%咯。所以你一定要就唔好太做高成數按揭，因為好容易負資產。就如果你係有足夠嘅子彈嘅話，先好考慮買樓啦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嘅分享到咁上下啦，咁啊，再一次咧就祝大家即係中秋節快樂啦嚇，咁啊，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